系啦，呢度咧系新一节嘅新闻点评啊，呢度系格言之频道啊。今节咧就攞两篇相对旧嘅文出嚟讲，咁啊讲国泰啊。首先就台湾苹果就国泰航空暂停所有长途航运，即系长途货运嘅航班7日啦。咁势必就冲击呢个全球货运啦。咁因为香港当局加强对呢个机组人员嘅检疫规定咧，咁国泰航空系宣布暂停所有长途货运航班7日，咁啊暂定实施到去呢个明年嘅1月6日啦。势必就冲击全球嘅货运供应链。咁因为香港近日有呢个货运机师染疫啊，香港当局就收紧规定。原本货运机组人员抵港之后咧，只需要喺防疫旅馆3日，同埋延长。咁啊，而家就延长咗去到隔离7日。咁啊，亦都要求航运航班实施呢个闭环式嘅操作。咁啊，意味住咧呢个相关嘅人员都只能够喺特定嘅区域活动，唔能够越界啊。咁啊，国泰航空就只系为咗配合检疫规定嘅改变咧。就即时起暂停所有长途货运，包括跨太平洋、欧洲、西南太平洋、利亚德和杜拜嘅，同埋杜拜嘅呢个货运航班。咁啊，同埋只系同埋正载货嘅呢个客机嘅航班。咁去到1月6日啦。咁啊，至于1月6日之后嘅。这个航班计划呢就会同股东商议之后尽快公布。国泰航空就话呢，如果有乘客行程因此受到影响嘅话呢，都可以办理退票啦。咁样。咁呢度就带到我哋落去第二篇嘅报道啊。就係、是、港台嘅呢个受航班削减或停飞影响啦，香港邮政就清多处嘅空邮服务系暂停啊。香港邮政宣布，由于航空公司大幅削减呢个飞往若干目的地嘅航班班次同埋或者停飞咧，咁啊，寄往呢个澳洲、加拿大、墨西哥同埋美国嘅所有空邮服务，包括特快专递咧，系明日起暂停，直至另行通知。咁另外，因为寄往呢个百利兹、圣诞岛、科科斯群岛、古巴、萨尔瓦多、危地马拉、尼加拉瓜同埋诺福克岛嘅空邮服务经由澳洲同墨西哥转运咧，所以服务亦都系需要暂停噶。咁啊，睇完两篇嘅报道之后咧，我哋可以见到咧，即系国泰今次嘅停运所造成嘅影响啦。首先就国泰系香港嘅。都算是最大的一间这个航空公司啦，咁样咁，而香港亦都是货运航空的重大的枢纽。咁除了对于香港本身的一些货运需求有重大影响之外咧，亦都是对呢个全球的航运业咧系造成一个冲击咁样噶。咁啊，可以见到例子就。包括了香港人最熟悉的香港邮政呢，亦都因为咁係停咗寄去即係好多唔同地方嘅呢个邮政服务啦，咁样。而嗰啲地方里面呢，例如澳洲、加拿大、美国等等呢，都係有好多即係香港嘅人喺度啦。咁今次冇咗寄件咧，就可能会令到有啲人想寄嘢俾亲戚朋友都系做唔到啦。
其国泰今次话去到一月六号，其实只系暂时嘅啫。咁有机会系会继续延长啦，因为亦都唔见得香港政府系会放宽俾即系国泰系可以做翻啦。特别国泰今次系对佢自己嘅员工系冇管理好，而即系俾佢咁样走咗出嚟嘅时候，即系国泰一定要为此负上责任嘅。但系如果国泰即系选择本撇同埋滥炒呢种态度系去应对今次嘅事件嘅话咧，我觉得系即系佢系第一嚟就系即系揼自己嘅招牌啦。就佢作为即系亚太区航即系航空公司嚟讲系一个大佬嘅位置，佢咁样系一嚟就揼自己的招牌啦，即系亦都同时影响咗香港。即是作为航运中心在疫情期间发挥到的作业会进一步的减低，特别是台湾亦都积极地去进行这个即是航运业和香港的竞争的时候，亦都是等于让了赛给这个长荣和华航咯。咁我觉得今次国泰系对自己嚟讲雪上加霜，而呢一个政策亦都系好明显系完系一个错好错配嘅一个政策啦。喺我认为，亦都系香港市民会对此系失去一个信心啦。咁所以国泰应该系要尽快谂下点样可以恢复到航班啦，或者系考虑一下同其他嘅航空公司合作，诸如此类去做一个加强翻呢个服务啦，就以免再无论对香港嘅货运以至全球嘅货运嘅一个影响系降至最低啦。咁至于香港政府，我系觉得佢系唔需要因为国泰今次嘅做法系去让步或者就范，将佢嘅隔离期系减短啦。因为今次可以见到系国泰嘅机师系等于闯祸咁样出嚟，咁所以呢个系佢哋自己要谂嘅问题啦。亦都今次可以见到就政府会同国泰继续拉锯啦，唔知会去到几时咁样啦。我哋今节嘅新闻短评去到呢度啦。2022年我哋第一条新闻短评就讲啲咁嘅嘢，好沉重啊！好，